坦白講，我哋都知道，冇景深已經玩完㗎啦。我嚟係幫你哋嘅，咪聽下佢講乜咯。我睇咗你哋嗰條有資片，我覺得你哋兩個好有前途。呢兩個係無辜嘅，唔應該再受今次嗰件事影響。過嚟我呢邊啊！網路上面風大雨大，有好多咧好有才華嘅人都喺度迷惘緊。啊，點樣先可以俾多啲人見到咧？所以我就將大家聚埋一齊，星星之火，咁就可以燎原啦。咁係咪真係圍爐啊？圍爐呢個 terms 好有溫度，但我諗呢幾日你哋都見到㗎啦，啲人可以上一秒 like 緊你，但係下一秒就已經可以公審你。你行差踏錯半步嘅話，你就已經永不超生。所以一個可以幫你遮風擋雨、互相聯成，仲可以 keep 住幫你揾 job 嘅家，係幾咁緊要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諗我哋真係有啲嘢要忙。Anna，不如我哋你講得好啱啊，完全講中咗我嘅心聲。Yes， 今個禮拜六我有個校服 party， 我想邀請你哋兩位參加。誒，Sugar，唔使咁迷茫喎，你咪嚟感受下我哋個氛圍先咯。感受完，你先決定你自己嗰個前路啦。你肯定冇人跟住你，有乜要喺度講，唔喺 studio 講啊？喺名義上，我依家已經係丙家軍嘅人。如果仲翻冇景深嘅話，佢哋一定會起疑。搞咩啊？依家個風向咁，我哋講咩都冇人信。可以逆轉嘅唯一方法，就係要揾到丙先生嘅犯罪證據。佢會有咩犯罪證據俾你揾到啊？即係要佢親口承認走我哋數啊！所以嗰陣佢想我同 Sugar 反歸嘅時候，我一口應承咗。即係你諗住做臥底啊？佢有冇咁易上當啊？嗰陣 Sugar 驚訝嘅表情已經令丙先生相信我係佢人啦。唉，唔好啦，我同 Sugar 講聲先啦，一陣誤會啊。等陣先，呢件事越少人知越好。咁越少人知越好，你做乜同我講啊？因為知錄音筆條數，我想 claim 翻。Thank you, Michelle。Anna，Mary，你件衫好靚喎。多謝，套校服喺韓國買㗎，限量版嚟㗎。你呢件咩牌子啊？大地啊，住咗版好耐㗎啦。好貴㗎喎，個 cutting 同埋 texture 都好好啊。喺邊度買㗎？間嘢執咗啦。大雪菠蘿。Anna。你嚟呢度做咩啊？咪同你一樣咯。呢度唔係你應該嚟嘅地方啊！你留喺冇景深啦。冇景深咩情況大家都知啦。如果唔係你都唔會嚟啦。但係你喺度冇用㗎，我一個人嚟咪夠咯。但係原來連你都覺得我冇用。唉，好啦，我哋唔好掛住自己講啦。既然嚟到呢度，識多啲人啦。你真係好清楚自己想要啲乜。Anna， 你覺得呢度點啊？個 party 好好玩啊，同冇景深真係好唔同啊！過去咗嘅嘢唔好再提啦。嗱 Anna，你要記住，你而家已經係一個重生嘅人啦。呢度真係好 close 啊！大家互相 share 大家嘅 post 同埋 story， 唔似得 Jackie 連 Jeven 啲 post 都懶得 share。你又嚟啦！人哋點做嘢我唔理啦，但係呢度
團結就係力量。係啊係啊，都唔知點解冇景深佢哋連咁簡單嘅道理都唔明，抵佢哋冇糧出。你話係咪啊？都話唔好再提啦。網絡上面嘅1分鐘都嫌長，你講咗2分鐘啦 ，Anna。其實冇景深係一班好有諗法嘅年輕人。佢哋真係苦碌㗎咋，點似得你啊 ？YouTube 真係需要你呢啲大佬㗎。你係點樣指揮呢班人㗎？冇，都係大家撐我啫。其實諗翻轉頭，大家都真係做多咗。Anna， 你都做多咗啦。冇景深搞到而家咁樣，你都仲過嚟幫佢哋做臥底。炳先生，你真係 creative 啊！臥底你都諗到？我唔 creative， 你哋先 creative。你哋唔單止諗到，仲要真係夠膽死做。不過講真嘅 ，Anna， 過嚟我呢邊啦。冇景深佢哋要收皮係有啲可惜嘅，但係無謂攬住佢哋一齊死啊！我咪已經過咗嚟咯，炳先生，你真係多疑啊！點樣你先信我啊？呢度有一個 post， 你 share 咗呢個數臭冇景深嘅 post， 咁你哋就真係割席啦。做人都係厚道啲。你唔 share， 我點信你啊？喂，放開我啊！喂，你識唔識㗎？放開我啊！唔係我㗎。喂，可惜。臥底嘅任務就交俾你啦。咁不如你幫我哋睇下條 rough cut，俾啲意見我哋啊。其實香港最大嘅風向啊，咪就係要快、要平、要跟大隊。所以如果要行屬於我哋自己嘅路，真係要好似 Jackie 呢種人咁，逆風而行先得好。片啊！快啲！冇搞住望住，揞條片先。得，好快翻到 cut。快錯過咗個機會就冇噶啦。Export。我一直以嚟所講嘅所有嘢，都係受到炳先生指使。我對唔住冇景深，但我當時真係好驚。一直以嚟，炳先生控制住我哋所有嘅代言同埋 jobs。他唔知所講嘅 YouTube 界大佬，所有指控都係事實。我一直以嚟都受到良心責備，係多得我嘅好朋友 Yannis 俾咗勇氣我。炳先生就係屈人嗰個，我哋全部都係冇景深，大家唔好再沉默啦，大家一齊企出嚟推翻呢個 YouTube 界強權。哇！條八婆真係好陰毒喎！都話條片整得有用㗎啦，9000蚊抵俾啊 Sugar， 你成功咗啦！嚇！呢場戰爭終於都結束。
浮沉了10數年，在星空裏閃，帶着妄言，請你容我別去遲，贈出這闕歌，來日某天再相見，但願用熱烈掌聲歡送我，在日後淡淡一生也不錯，那暖暖雙手最後可永遠伴我，何用再得到更多？風再起時，默默地這生不再計較與奔馳，我縱要依依帶淚歸去也願意，珍貴 Let's go and celebrate， 回頭定一秒，親一親你，親我。